林森嘅一個咧位置啊，因為咧我哋呢個位置距離我哋沙田地鐵口咧就十分之近嘅。咁啊，我哋咧揸車咧只需要咧12分鐘咁嘅時間咧就可以到嘅。有啲特價單位咧可以低至咧8888蚊1平方起步嚇，再加多100蚊，咁啊就可以我哋再同發展商申請送埋呢個我哋嗰個車位產權車位，同埋咧我哋個契稅，同埋咧就話我哋個物業維修基金，我哋都可以申請送埋俾大家嘅嚇。咁啊最近咧有翻我哋嗰個萬達呢個咧最出名呢個萬達廣場啦，係嘛？咁啊呢度過嚟呢度咧，咁其實揸車咧就係一個4-5分鐘嘅時間咧。咁首先入門口呢個位置咧，嗱佢就計一半面積嘅。嗱呢個咧就係我哋6棟東向望正呢個龍山山景嘅一個咧感覺啦嚇。咁同樣呢個位置其實而家都係低層啦。呢度咧我隔離就係我哋嗰個華發天潤自在城啊嘛。咁呢個樓盤同埋隔離嗰個最大嘅區別係咩咧？就係呢個位置係冇高鐵嘅噪音會影響到我哋。Hello， 觀眾大家好啊，我係阿 Jo 啊。咁啊，今日咧嚟到我哋呢個大亞灣嚇，咁啊就喺個林森嘅一個咧位置嚇，因為咧我哋呢個位置距離我哋沙田地鐵口咧就十分之近嘅。咁啊，我哋咧揸車咧只需要咧12分鐘咁嘅時間咧就可以到嘅。咁啊而且咧就係話我哋巴士咧直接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樓下嘅。咁啊前面嗰個位置咧，咁啊落少少就係我哋個巴士站啦嚇。咁啊我哋咧就喺沙田地鐵口咧。咁如果搭巴士嘅話，都係攬咗16分鐘咁嘅時間咧，就可以到㗎啦。咁啊，十分之近一個路線嚇。咁啊，2蚊雞喺我哋沙田地鐵口，咁啊直接可以翻到我哋屋苑啦。咁身後方就係我哋嗰個德州朗斯綠園啦。咁啊，今日咧同大家 update 下呢個咧，我哋最新嗰個在售情況啦，同埋呢個價錢政策啊各方面啲嘢啦。咁而家咧有啲特價單位咧就可以去到咧我哋8888蚊大精裝。咁啊，而且咧就係可以做到低首期嘅，同埋咧都係一個準現樓項目啦。咁我哋咧最快嗰個交樓時間咧就可以去到咧我哋6月份就可以交樓啦。咁而家就係1月份啦，咁啊即是話咧再過多5個月咧就可以咧收樓啦嚇。咁啊而家咁樣睇翻呢個外立面咧都係十分之靚仔嚇。咁啊後邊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而家係一個營銷中心，後期都係做翻我哋呢個咧德州朗斯綠園一個商業嘅我哋直接入翻去入邊售樓部啦，詳細同大家講解下我哋嗰個在售情況同埋嗰個區位啦，好嘛？陣間傾啊！嗱咁嚟到營銷中心，同大家講下咧，我哋呢個朗斯綠園嘅一個咧大致嘅一個在售嘅棟數情況啦。咁其實咧呢個就係我哋嘅正式大門口啦。我哋營銷中心喺邊度咧？就係呢個位置嘅啫，就喺呢個龍海二路上邊嚇。咁我哋其實咧呢個巴士站啊啲咧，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就可以直接喺度落車啦。如果喺沙田地鐵口咧，就喺呢個位置可以落車呢個巴士站。咁我就實測過啦，喺我哋嗰個沙田地鐵口咧，自己揸車過嚟呢個屋苑咧，咁其實真係12分鐘可以到嘅。咁如果話我哋坐翻呢個巴士嘅話，咁啊加多幾分鐘，大概係呢個16分鐘左右啦，咁啊可以到呢度啊。因為咧就呢個位置同翻我哋自在城咧，其實就位置係一模一樣嘅，就係兩個挨住一個位置嚟嘅嚇。咁啊同大家講翻咧就係我哋呢個在售嘅情況啦嚇。呢一嚿咧就係我哋嗰個龍山嚟嘅，呢個係一個山體公園嚟啊！呢個山咁啊就龍山咁啊，如果係話咧，買到我哋呢個6棟呢個位置東向望出嚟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山景啦。咁我哋項目而家咧主要在售咧就係我哋嗰個呢個係我哋5棟啦，呢個5棟呢棟樓嚇，呢個5棟同埋咧就係話我哋個6棟6棟，同埋咧就係我哋嗰個7棟啦，6棟7棟咧就係黐住嘅黐住嘅。咁主要在售嘅一個戶型咧，咁其實咧而家最底嗰個咧都係我哋嗰個
95方嘅一個咧3房2衛嘅格局，同埋咧就仲有就係我哋嗰個110方啦，同埋咧就117方呢幾個積啦為主嘅嚇。咁啊最平嗰個咧就係我哋嗰個95方嘅，咁啊有啲特價單位咧可以低至咧8888蚊1平方起步嚇咁樣。咁啊如果咧，因為我哋其實就分樓層咁樣去睇翻個價錢嘅，係啦。咁即係睇翻你要揀啲咩樓層啦咁樣。咁如果咧係話我哋高少少樓層咧，咁喺呢個2到3樓咧，咁樣就係呢個8888蚊。咁如果係話咧，我哋個4到9樓咧，咁啊加多少少就係9388蚊啊。咁如果係話我哋咧最貴嗰個咧就係話15樓啊打上咧嗰啲咧就係話我哋個9888蚊啦。咁所有咧我哋而家在售嗰啲咧咁樣嘅一個咧，我哋嘅單位咧，咁其實咧就係我哋再加多100蚊，咁啊就可以我哋再同發展商申請送埋呢個我哋嗰個車位、產權車位，同埋咧我哋嗰個契稅，同埋咧就話我哋個物業維修基金，我哋都可以申請送埋俾大家嘅嚇，即是話咧一踢過全部搞掂晒啦嚇。咁啊車位都係產權車位嚟嘅，就唔係話我哋講咩使用權啊之類啲，咁啊有翻呢個紅簿仔嘅嚇，就係咁樣。咁啊主要嘅在售嘅一個情況就咁樣啦。咁啊如果係話咧，我哋揀翻呢隻咧，即係東向啊，呢個望翻出嚟我哋呢個龍山山景嘅咧，咁呢個就係我哋可以望到一線山景嘅嚇。或者揀翻我哋呢個6棟7棟啦，咁啊呢邊其實就正南向嘅，正南向咁樣望翻出嚟咧，呢個咧又係可以側側地望到我呢個龍山山景嘅。咁陣間都我哋會上翻係一啲實體單位啦，去影呢嗰個望出去真實嘅景係點樣俾大家睇睇嚇。咁呢個係個大致嘅在售情況啦。咁我哋全部已經係外立面啊，包括嗰個頂啊，外立即係其實都全部搞掂晒啦。內圓咧就做咗部分，咁啊後期就即係內圓係最後邊做嘅。咁啊地庫咧嗰度都做好咗啦嚇。咁啊我哋咧交樓時間可以咧就係6月份，今年嘅6月份就可以交樓啦。即是話咧，我哋過多幾個月咧就可以收到呢層單位啦嚇。咁啊其實一個準現樓嘅狀態嚇，就係咁樣嚇。咁啊入邊嗰個間隔真係好靚仔啊！咁我哋過嚟呢個位置啦，同大家講講呢個咧，我哋嘅大致個區位先啦。我哋朗斯路園呢個位置呢個區位咧真係好正啊！首先咧呢度咁啊，去翻我哋頭先講過呢個沙田地鐵口啦，呢個位置咁其實就係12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嘅嚇，真係好近呢個位置。咁啊隔離呢個位置就係我哋龍山啦。咁啊假設咧，我哋喺香港過嚟咧，可以搭翻我哋14號線沙田站啦，或者係咩咧？就係話我哋可以去翻呢個咧，呢個惠陽站，呢個咧就係我哋高鐵站嚟嘅。咁高鐵站咧去翻我哋朗斯路園咧，咁其實就係15分鐘嘅車程嘅啫。咁呢邊咧又可以方便翻我哋嗰個例如講係西九龍啊嗰邊嗰啲客戶啦，咁啊過嚟其實都係好方便，係啦。咁啊即係總體嚟講咧，其實就地鐵同埋呢個高鐵站呢個中間呢個位置啦，咁樣嚇。咁啊而且咧就周邊啲配套嚟講咧，咁啊最近咧有翻我哋嗰個萬達呢個咧最出名呢個萬達廣場啦，係嘛？咁啊呢度過嚟呢度咧，咁其實揸車咧就係一個4-5分鐘嘅時間咧，就一條路，咁啊兩三個紅綠燈就到咗呢度㗎啦。呢個咧正係我哋個大亞灣嘅一個咧中心位嚟嘅嚇。咁啊包括你話去翻其他地方啦，去翻呢個森林公園啊、龍海山路啊呢邊過去咧，就翻呢個田心站咧，咁其實都係好近嘅啊。咁啊即係一個4通8達嘅一個路線嚟嘅嚇。咁啊假設如果係話我哋想話去翻即係我哋即係淡水呢邊嘅配套啦嚟講呢度咧，去翻呢我哋惠陽天虹咧，同埋咧去惠陽區政府咧呢度咧，天虹超市呢度咧都係10分鐘嘅時間嘅啫。咁包括呢個三和醫院啊、城記一中心啊呢度過嚟咧，都係10分鐘出頭咁嘅時間就可以到嘅嚇。所以咧呢個 location 呢個位置咧，我哋翻去香港真係好方便啊！咁啊真係揸車啊，咁啊同埋咧就話我哋嗰個坐翻地鐵啊，都係那麼1個鐘頭左緊嘅時間咧，直接可以翻到我哋嘅口岸嗰度噶啦嚇。咁啊區位沙盤就介紹到呢度。咁我而家去睇翻嗰個咧示範單位啦，包括係我哋嗰個大堂啊嗰啲都影嚇。OK， 陣間傾。咁啊嚟到我哋嗰個內園啦，咁啊而家咧入門口咧就見到一個我哋嗰個泳池嘅嚇，咁我哋咧就陣間會上翻我哋示範單位睇睇啊。咁啊而家咧我哋在售嗰個咧5棟啦、6棟啦、7棟啦，就對面就呢2個位置嘅啫啊。咁如果咁樣睇翻咧，就係我哋咧6棟個樓間距咧嗰個係超級開揚，5棟咧就爭少少，因為5棟咧佢望出嚟咧就主要係望翻我哋嗰個內園，咁啊或者揸地望翻我哋嗰個龍山山景為主嘅嚇。咁啊呢個泳池咧號稱係大亞灣一個咧無邊際泳池啊。
但係而家就未有水嘅嚇，因為佢都喺度咧搞緊啲咧清潔啊之類啲咁樣啦，係嘛？咁啊成個樂園就未完全整好晒嚇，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正式嘅一個我哋嘅交標嘅一個大堂啦，呢個位置。咁啊我哋每一棟咧，咁啊嗰個入戶大堂都係按照呢個標準去交付嘅。咁成個屋苑咧加埋就8棟樓啦，咁總共咧就提供咗我哋個836伙一個咧單位嘅嚇。咁啊而家咁樣睇翻咧，就我入面咧其實確實都比較即係高檔少少，係啦。咁啊入邊咧嗰個大堂啦，包括呢啲咁樣嘅位置咧，其實都做得比較好嘅嚇。佢係分我哋個左右兩邊嘅 lift 上去嘅嚇，咁呢邊就係一個我哋嘅門禁系統啦德州朗斯6月嚇。咁啊後期咧，我哋大堂呢度咧都會有翻我哋一個管家啦、Q 啦喺度坐住啦咁樣。咁啊分左右兩邊兩堂梯嘅。咁我哋如果係話住左邊呢戶咧，就喺搭呢堂梯；咁啊右邊嗰度咧就搭右邊嘅堂梯，咁啊得噶啦嚇。咁我就係個梯戶比方面咧，就係我哋嗰個2 lift 4伙啦，係啦。咁而家上翻睇翻嗰個示範單位先嚇。咁啊喺我哋出到嚟呢個樣板間啦，睇翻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算係一個算咩公共走廊空間啦，呢個位置。因為其實我哋啲係板樓設計嚟嘅，咁中間呢度咧有條連廊咁樣過去啦。咁啊嗰邊就係另外嗰2伙，係啦。咁啊然後就我哋睇翻呢個咧我哋嘅95同埋呢個115平方嘅一個戶型先嚇。呢個咧就係我哋走火樓梯通道嚟嘅。嗱，咁啊後期交標都係咁樣交俾我哋嘅嚇。咁啊包括呢個位置都有翻我哋個窗啦，係啦。咁啊頭先我哋嗰個電梯咧有冷氣嘅嚇，咁啊都舒服嘅。入邊嗰啲即係質量各方面都幾好啊！咁啊睇翻呢個95平方嘅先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3房2衛嘅格局嚟嘅。咁好似呢啲門咧，咁其實都係我哋個交樓標準啦，係嘛？入到去之後咧，你見到一個好闊嘅一個大廳啊！呢個好闊大廳。咁呢個位置就係一個玄關櫃位嚟嘅。咁當然而家佢就示範單位呢度係冇做嗰個鞋櫃。咁啊後期我哋可以有位置可以喺度做嘅，冇問題。或者喺呢邊做翻一排邊櫃上去都 OK 嘅，冇問題。因為呢個空間咧夠晒大啊！咁啊呢邊咧一個我哋嗰個餐廳位啦，係啦，餐廳位。咁你見到咧肉眼可見呢個咧長度係十分之闊嘅呢個位置啊！咁啊其實咧綽綽有餘，放個6人位都係足夠嘅嚇。咁啊後邊呢個咧就我哋嘅廚房位啦嚇，廚房位咁就一個單門雪櫃嚇，咁啊 U 字形嘅設計啦嚇。咁啊有窗，咁呢邊有個窗。咁啊熱水器啊呢啲就放喺呢個位置咁樣，咁啊星盤啊呢啲都夠晒大呢啲 size 啊。咁行出嚟咧就我哋感受下呢個咁闊嘅一個廳啦。咁其實咧呢個空間咧咁其實都係接近4米嘅。咁啊呢個其實就係3.8米咁樣個闊度啦，係嘛？3.8米咁嘅闊度，咁啊95平方就咁樣嘅一個開間咧，其實都係相對 OK 嘅啦嚇。咁啊行出嚟呢邊就係我哋正南向嘅一個主露台啦。咁雙趟門啦嚇，咁而且都係一個我哋嗰個low E 嘅玻璃嚟嘅中空玻璃。嗱，咁啊呢邊嘅露台就誇張咯，呢度咧嗱咁樣2米闊，正知道呢個位置咧，咁其實有成6.6米嘅一個長度嘅，咁啊即使話呢度咧都有成差唔多13四方嘅一個咧，我哋嗰個面積真係好誇張。咁啊喺大亞灣嚟講攞咁大嘅露台咧，真係好少屋苑做到嘅。咁啊，但係我哋朗斯綠園咧就係有俾到咁樣嘅交標品質俾我哋啦。咁啊呢邊就係我哋係望翻出去咧就係內園啦。咁其實咧我哋嗰個5棟啦，咁啊都係咁樣望翻內園嘅。包括咧就話遠處嗰啲我哋個山景啦。咁如果係6棟7棟嗰度咧，就係望出係就係我哋嗰個咧係即係望遠景同埋個山景為主咁樣。咁啊6棟7棟嗰度咧會景觀係比呢個位置仲要開揚嘅嚇，仲要開揚嘅。咁啊格式係一樣嘅嚇，格式一樣嘅。咁後邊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其中一間房啦，咁樣。咁佢就冇出到嚟我哋露台嗰度嘅，佢有翻我哋嘅窗啦，有翻我哋窗。咁啊，我哋行入去睇下先。咁呢個間隔嚟講咧，真係我覺得係做得幾 OK 下嘅，90零方係嘛？咁啊呢邊個位置就係我哋嗰個客位啦，係嘛？咁啊3段式分離做到空間咧，其實就真係幾足夠下。咁啊後邊呢個咧就我哋企缸位，企缸位後邊呢度咧，仲有一個咧好細嘅位置，嗱就係咁樣。咁呢度咧大家可以諗下做啲咩好啦，係啦。咁啊收個人啦，咁樣其實都得嘅嚇，就咁樣。因為其實嗰個位置其實咧你話放嗰啲咩即係嗰啲沐浴露啊、洗頭水啊，咁其實呢個位置已經有啦，呢個位置已經有啦。
就唔需要喺嗰度。咁啊，大家睇下點樣去做翻嗰個設計啦，係咪啊？咁啊，其實呢個企缸比一般都要大少少。嗱，咁啊呢個房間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可以睇到我哋露台嗰個房間啦，係嘛？咁啊呢邊就嗱米半床。3邊落床加埋一個衣櫃位都係夠嘅，有嘅嚇。咁啊，而且咧全部都係落地窗嗱。咁啊細房間睇下先啦。嗱呢間房咧，佢有啲巧妙嘅嘢就係，如果你覺得咧就呢間房間咧係唔夠大的話咧，可以咁樣呢個位置拉平佢。咁啊同埋咧呢個位置咧其實有一部分咧係俾咗我哋嘅主人房做咗個衣櫃上嚟嘅。咁啊大家可以咧呢個啫，因為佢唔係承重牆，咁樣拉平佢呢間房係好大啦但係而家咧佢係做緊一個書房咁樣嘅形式啦咁如果按照呢個 size 大細嚟講咧，做翻定製啲床咧，其實都夠嘅因為佢就後邊呢個窗咧就需要自己封啦，就需要自己封翻個窗啦，就咁樣咁啊主人房睇一睇先嗱，咁主人房呢度咧就仲正咁頭邊講咗啦，呢度後邊就係我哋嗰個攞咗隔離房間嗰度做咗一個大衣櫃啊嘛呢個衣櫃都係一個正常 size 嘅大衣櫃嚟嘅咁啊大家可以參考翻呢個設計嗱，咁啊呢邊就係我哋個主位啦，咁啊企缸位又係好闊包括呢線我哋嘅窗啦，其實都係比較闊落少少嘅嗱，咁樣睇翻呢個即係大肥佬入去肯定都 OK 冇問題嘅咁啊然後就睇翻床個區域嗱，呢度咧真係好舒服，我最欣賞佢就係咁正嘅呢啲咁樣嘅落地窗嗱，咁樣望翻出去咧，真係其實就算係低樓層都好啦，都係比較開揚少少嘅因為咧其實咧就我哋呢個朗斯綠園咧，本嚟呢個內園咧都係抬高少少上嚟，咁啊一樓大堂咧又挑高咗成6米啦，所以咧就算係我哋2樓都好啦，都好似3、4樓咁嘅高度啦已經係高咗少上嚟噶啦。咁呢度咧就升級咗，咁放個2米大床都冇問題噶啦。咁啊衣櫃3邊落床都 OK 嘅。咁我哋層高咧樓底高度咧係3.05米嘅，3.05米咁樣。咁啊就係我哋呢個層高個樓底嘅高度啦，係嘛？咁啊呢啲咁嘅單位咁啊8880蚊起咁啊首期咧就係2至3萬啦2到3萬咁樣嘅首期咧就 OK 噶啦咁啊就可以低首期上會嘅咁樣。咁啊我哋得咗朗斯綠園咁啊一個準現樓項目啦，係嘛？咁啊其實咧就仲有一個咧仲正嘅戶型，就係我哋隔離嗰個115方嗰個積。咁啊我哋行過去睇睇都唔使 cut 機嘅咁其實就係呢邊呢一戶嘅啫嗱，咁啊呢個戶型咧點正法咧？咁首先入門口呢個位置咧，嗱佢就計一半面積嘅，計一半面積咁啊，其實就一個入戶一個咧入戶花園好啦，咁樣或者一個露台啦，咁都 OK 嘅。同埋咧呢個係一個南北通嘅感覺嚟嘅。咁啊你後期可以呢邊封翻窗都冇問題，或者唔封窗就將呢個咧即係可能會撇雨啦，呢個咁嘅唔封窗嘅話。但係咧就我哋啲去水位各方面咧，其實都係會做得比較好少少嘅包括咧你話邊位呢啲咧，咁啊就係講落雨啦，咁啊呢啲咁嘅雨呢個槽咧，咁就防止嗰啲雨水跌落嚟，即係呢個槽上邊呢個呢個位置攝影師應該可能睇咁樣拉近俾大家睇睇咁樣，就啲細節位啦咁樣然後就我哋嗰個玄關櫃啦、鞋櫃咧就放喺出邊啦或者放啲咧我哋嗰個單車即係我哋自行車電單車係上唔到屋企嘅，因為咧消防條例嘅問題嗱。咁然後就入到去呢個又係玻璃一個門嚟嘅，咁入到去之後咧，呢個就我哋嘅餐廳位啦。哇！呢個餐廳位好大，真係如果咧我唔同佢講係115方咧，你都即係覺得佢都可能好似啲大平層豪宅嘅感覺啦。因為呢度咧其實可以放個圓台都冇問題，即係一個咧6到8人嘅一個餐桌位，咁都係夠嘅咁而且咧南北通啦，係嘛？咁後邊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嗰個廚房啦，呢個 L 型設計，咁就大雪櫃，雙門大雪櫃，呢個雙門大雪櫃就咁樣咁然後就呢邊就係我哋嗰個梳化區梳化區呢度又好明顯升級大咗好多啦如果喺呢個角度咧，咁樣睇翻呢部電視仔咧，完全就好細，即係佢襯唔起呢個咁闊嘅廳你諗呢部電視咁細，起碼咧放成咧就70-80寸嗰電視可能先夠用啦，係嘛？呢個咧我頂到我哋都係50寸左右，55寸左右咁樣嘅啫。要大少少嗰個
電視或者放個木布落嚟，你先襯托得起呢個咧咁大嘅一個廳就咁樣嚇。出邊呢個咧又係一個超級大露台啊！呢個露台方面咧，咁啊就我哋德州朗斯綠園咧，度度都咁大嘅，都咁闊嘅。咁呢度咧就比我哋頭先95嗰個積咧要再闊落少少，再長少少啦咁樣啊！真係踢個足球啊，或者你中意打歌符咧，整個嗰啲歌符咁樣喺度搞下都 OK 嘅，係嘛？啊呢個就係我哋嗰個，跟住仲有吊籃，因為咧佢夠大咧，好多嗰啲咧可以滿足到我哋咧好多嗰啲咧諗法嘅嚇，好多諗法我都可以操作到。咁啊包括咧你話咧，有呢間房間你覺得唔夠大都好啦，咁樣褪翻出嚟咁樣啊，或者封一半，咁呢邊做翻個大房又得，或者呢個露台俾翻呢個房間咧做個私家露台咁樣，咁啊就又得，睇翻你自己點樣去設計㗎啦嚇。咁啊戶型就係咁樣，咁啊戶型俾到我哋。咁啊，後邊嗰個諗法設計啊，咁樣就交俾設計師就 OK 噶啦，係嘛？咁啊，呢間房間就係咁樣啦。啊，咁啊睇翻呢間房間啦。嗱，咁而家咧就米半床啦，3本落床。咁啊其實都好大噶啦呢度房間。咁啊其實都唔需要褪出去嚇。咁啊呢邊就我哋嗰個客位啦，係嘛？攝影師入去睇睇。嗱，咁啊就真係呢個空間咧，好闊落，特別咧嗰個。我哋嗰個企缸位置咧，都做到咁大一個落地窗啊！落地窗喎，即係好似嗰啲感覺上就高級咗好多啦，瞬間高級咗好多啦！啊，呢個係第二間房嚟嘅。第二間房啊，兒童房咁就你話正常放個米半床都冇問題，同埋咧都係呢個落地窗。我哋全部咧啲戶型都係做翻呢個落地窗嘅嚇，都係做翻落地窗啊。咁啊，唯一就可能缺點啊，呢邊呢個房間咧就係朝北嘅啊，因為其實我哋係南北通係啦。咁啊呢度仲有一個細房嘅，呢度仲有細房。呢間房咧，阿 Yuki 姐話齋做麻雀房咁樣嘅嚇，就係咁樣。嗱，我哋封窗咧交樓咧就做到呢度，咁上邊呢啲窗咧就係我哋發展商就唔會封啦，後期係需要自己封翻啦。咁當然啦，呢樣嘢咧可以揾翻我哋維灣而家去做嘅。咁啊封翻呢兩個窗咧，都係估計都係那麼2000零蚊啦，咁樣應該都搞掂晒啦嚇。咁啊主人房嗰度仲正嗱。入去睇下先啦。嗱，佢呢個位置咧，有個門後邊有個衣櫃嘅嚇，呢度又收埋個衣櫃啊，兩個衣櫃㗎啊。咁啊，仲有衣櫃喺邊度咧？就係攝影師後邊嚇，攝影師後邊嗰度啊。咁啊，其實咧就呢個 size 咧真係好大咁啊，同埋咧就話呢個位置又係企缸位啦。咁其實都好闊落啊，比好多啲要闊落好多。嗱，呢個115平方啫喎，係嘛？咁啊有咁實用嘅一個感覺係嘛？咁啊呢邊就2米大床啦，係嘛？3邊落床，又係咁樣全落地窗。嗱，呢個窗咧，我哋咁樣睇翻咧，咁其實就係睇到出邊睇到好清楚啊嘛。咁其實咧喺出邊望翻入嚟咧，咁其實就係完全唔同嘅感覺嘅。因為點解咧？我哋咧對面嗰啲就係咁樣嘅，佢係一個咧隱私性玻璃嚟嘅。咁其實就望唔透入邊嘅。咁但係好似對面呢啲房間就係咁樣啦。咁全部咧都係一個即係帶翻隱私性嗰啲咁樣嘅玻璃啦，咁其實就算我哋低樓層都好，下邊咧其實就望唔上嚟呢度嘅嚇，就係咁樣啊。咁而家咧就係我哋呢個樓層係低少少啦，咁樣係嘛啊？咁啊呢個就係我哋115方嘅一個戶型啦，係嘛？咁啊我哋咧再去翻咧我哋6棟啦，咁樣再影翻咧我哋嗰個6棟望出個景係點樣？因為咧呢個單位就係擺咗呢個咧我哋嗰個家私嘅啫。擺喺我哋家私嘅，咁啊有啲咧佢就係一個我哋交嘅標準啦，包括咧就話我哋嗰個唔擺家私嘅情況，同埋咧就望出嘅景係有少少唔同嘅，咁我哋都睇埋嗰個嚇，陣間傾。嗱咁嚟到6度啦，而家就喺我哋3樓呢度啦，咁其實就我哋在售都係呢棟同埋隔離嗰棟嘅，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再大少少啊，頭先我哋係115方嘅，而家係117平方嘅一個戶型嚟嘅嚇，同115有些少唔同，係啦，咁啊。陣間再同大家講解下邊啲唔同啦。咁而家呢個方位咧就喺我哋嗰個細露台嗰度望出去咧，就係望翻內園園景嘅。而家內園咧其實都整好晒，但係就未通啫，未通。咁啊就而家咁樣睇翻呢邊咧就係做翻嗰啲小朋友玩嘅地方啦。嗱，好似呢個角度咁樣望翻後邊咧，而家3樓咁啊都可以望到咁靚嘅山景嘅。咁啊咁開揚。咁對面呢個咧就係我哋個5棟啦。呢個就係我哋5棟嘅呢個單位嚟嘅，5棟咧，咁啊好似呢個95啊呢啲咁嘅戶型咧，就係呢邊望翻出嚟咧，我哋呢個內園啦，
望翻遠景，咁啊同埋咧隔離嗰個山景，即係東向嗰邊嘅山景為主啦嚇。咁其實呢個咧都係我哋嗰個交標嚇，咁就係咁樣，我哋交標就咁樣嘅形式交俾我哋啦嚇。咁就呢個117啊，我哋嗰個唔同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嗰個露台部分，咁呢度咧就喺呢個飯廳後邊出去嘅。咁呢度位置咧，我哋會將有間房咧，有間客房咧喺呢個位置 set 咗間房嘅，呢個位置 set 咗間房啊。咁呢間房間咧，好似嗰個飄窗呢啲咁嘅位置咧，咁其實就全部下邊木地板已經通報咗出去㗎啦。咁嗰個位置係可以駁嘅，即係我哋全部就當係落地窗咁樣啦。因為我哋其實都會應付嗰個政府部門嗰個驗收啊、交樓啊呢啲咁嘅情況啦。啊，咁呢邊咧就正南向嘅，正南向咧就望翻出去咧。就係咁高層少少咧，就可以望到我哋隔離嗰個咧龍山山景同埋遠處嗰啲咧，我哋板張兩森林谷苑啊嗰啲山咧，其實都睇到。咁但係咧你要過咗呢個我哋嗰個學校啦，咁樣先係會更加開揚。咁而家咁樣睇翻咧，就3樓咧望出去景其實都唔會話好差，因為咧我哋第一個咧，我哋嗰個樓間距夠晒闊，同埋對面嗰個學校咧呢個咧距離夠晒遠啦。咁下邊嗰度咧就唔會話再起任何啲高嘅建築物啦。咁包括呢一節咧，咁其實都係我哋個內園嘅一部分嚟嘅。咁而家咧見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個地面嘅一個停車位嚟嘅，地面停車位啊。所以咧呢邊嘅一個低樓層望出去個感覺開揚程度咧都係比較 OK 少少嘅，係啦啊。咁呢個咧就我哋嗰個露台部分望出去景啦。咁房間方面咧，其實兩邊咧都係咁上下嘅，冇乜區別嘅。咁我哋而家再睇翻我哋嗰個東向嗰個望嗰個真正龍山嗰邊，睇下有啲咩區別啦，好嘛 ？OK。呢個咧就係我哋6棟東向望正呢個龍山山景嘅一個咧感覺啦嚇。咁同樣呢個位置其實而家都係低層啦。咁後邊呢啲咧就係我哋個自建房啦。咁呢個條路咧就係而家其實呢個位置唔算係主幹道，咁其實都冇乜話太大嘅車流聲嘅。咁如果咧話我哋呢個位置咧再高少少咧，咁即係望出去咧可以甚至望到萬達廣場嗰邊個方位嘅。咁而家你咁樣睇翻咧，呢個樓間距其實都係好舒服啦，係嘛？高層望出去有另外一番嘅景象啦。咁下邊呢度咧就都係我哋啲內園啦，下邊都係我哋個內園嚟嘅嚇，下邊都係我哋內園。咁露台就係咁樣嚇，呢個東向一個景觀就係咁樣嘅感覺啦。就係即係好多細節嘢嘅區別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個6棟110平方嘅戶型嚟嘅。咁呢個咧都係我哋嗰個交樓標準啦。咁呢個戶型咧同翻我哋嗰個95方嗰個即係類似嘅，但係咧就係會大少少啦。咁包括咧你話我哋個廳啊，同埋房間啊，同埋廚房啊呢啲都會大翻些少啦。特別呢個廚房係最明顯嘅。咁就呢邊嘅，因為我哋95方嗰個積咧就係我哋單門雪櫃啦，呢度就明顯會大咗好多呢個明顯大咗好多。包括咧就話我哋嗰個廁所啊嗰啲咧都多翻咗一個嘅咁樣。呢邊就係房間啦，呢個房間又夠晒大啦呢個房間超級大放個超大嘅一個2米大床都係足夠嘅一共咧就1、2、3、4間房嘅。呢個東向望翻出去就我哋嗰個都係龍山山景客位喺呢個位置，呢個客位都係一個3聯式分離啦，係嘛？咁呢邊仲有一個咧，我哋嗰個房間，呢個房間咧就係呢個房間係最細間房嚟嘅，工作露台形式佈建嘅，計一半面積都係南向，就係又係望可以側地望翻我哋山景，咁望翻學校嗰邊咁樣啦呢邊就係主人房啦呢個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就係南向嘅，南向都係望翻呢邊嘅景啦。呢邊個全部咧後期都係我哋嘅落地窗嚟嘅，落地窗呢邊咧就因為當時嗰個即係設計師搞錯咗呢個位置，即係裝修師傅將呢個位置咧即係搞到咗呢個位置就做翻個淋浴格位咁其實咧就係呢個位置係調轉嘅，呢個位置同翻嗰個洗手盆呢個位置係調轉嘅，就係咁樣嘅情況。但係咧我哋交樓就會調轉翻嚟俾我哋咁樣啦咁多戶型就參觀完啦，咁就係一個咧南向同埋呢個東向嘅一個唔同，呢個就係實體樓啦。就我哋頭先嗰個應該咧就係擺咗家私嘅情況啦，係嘛？總嘅嚟講咧，我哋德州朗斯綠園咧呢個戶型設計方面咧，真係有佢自己嘅特色啦。呢啲大露台係嘛，大房間又全部落地窗
咁啊同埋呢個景觀方面咧又夠晒開揚啊！咁啊特別咧喺大亞灣呢度咧12分鐘咁嘅時間咧就可以直接翻去我哋嗰個沙田地鐵口嘅，咁啊都係一個咧我哋臨近沙田地鐵口一個咧比較優質嘅一個樓盤啦，係嘛？特別佢呢個即係主打一個戶型啊，同埋咧呢度咧我隔離就係我哋嗰個華發天潤自在城啊嘛，咁呢個樓盤同埋隔離嗰個最大嘅區別係咩咧？就係呢個位置係冇高鐵嘅噪音會影響到我哋，因為遠離咗嗰邊嘅高鐵嚇，就係咁樣。咁啊後期咧，如果你話商業部分咧，咁因為我哋呢個咧而家就未有正式交貨啦，咁樣入貨啦咁樣，所以咧嗰啲下邊嘅底箱就未有招商，咁後期就底箱佢自己底箱就需要自己再完善翻啦，或者就係去翻我哋華發嗰邊享受啲商業。咁啊最方便咧最大嗰個咧就係我去翻我哋嗰個萬達廣場啦，萬達廣場咁就最近嘅啦嚇。咁啊首期我哋嘅2到3萬就搞掂，咁啊然後價錢方面咧就8888蚊起啦，係嘛？咁啊睇翻你要啲咩樓層嘅啫，咁啊一個唔錯嘅樓盤咁啊德州朗先6條，一個準現樓啦，因為咧我哋其實就今年嘅6月份就可以全部精裝交樓俾我哋啲客戶啦嚇。咁啊，大家有興趣的話咧，或者想要翻啲更詳細資訊咧，咁啊隨時電話聯絡或者微信或者 WeChat 都 OK 嘅嚇。咁就呢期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